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會同大家一齊去新開嘅聚龍灣太古里度逛一逛㗎。之後再同大家介紹聚龍古村嘅故事啊。最後仲會去食脆肉丸㗎。Go go go！呢度係11號線地鐵大涌站 D 出口，一出嚟就係聚龍灣太古里啦。聚龍灣太古里係太古集團響粵港澳大灣區嘅第一個太古里項目，全國呢就係第5個。咁前幾日先啱開放嘅啫。咁我哋肯定就要過嚟睇一睇㗎啦！依家啱開業，好受歡迎，好旺啊！成街都係人啦，而且呢，行喺呢個商區度，全部都係講粵語嘅喎，好少可聽到普通話，正啊！成個氣氛好得啦，成個商區咁旺呢，吸引嘅唔單止有老年人㗎，有好多後生仔啊！就算今日工作日都可以咁熱鬧捧場，真係好有人氣啊！咁啲建築咧，全部都係呢種比較大嘅，塗咗紅牆、黃牆，做咗啲裝飾，好啱打卡影相。呢種咁嘅開放式嘅座位咧，就好啱後生仔喺度坐住傾偈啦。太古里咧就同我哋之前拍過嘅太古匯唔同，太古匯咧就係一個大商場，而太古里咧就係開放式嘅低密度嘅街區。聚龍灣太古里咧仲融合咗榕樹、涌口倉、珠江呢啲本地元素㗎。呢度1樓呢係有間泡泡瑪特㗎，而2樓呢就有間小西家作，而上到3樓呢就有間惠譽樓。呢間呢係惠譽樓嘅新嘅分店啊，不過依家呢就裝緊修，等佢裝完修開業，我哋一定會去拍㗎。惠譽樓終於唔開喺郊區啦。呢度嘅商鋪呢係好似街區咁樣㗎，樓與樓之間呢係有天橋連通。咁由1樓到2樓呢係有樓梯，亦都係有扶手電梯㗎。咁仲有 lift 添啊！滿足到各種人士需求啦！呢度有服裝店啦，唔單止有國際大牌，仲有啲私人品牌，咁亦都有眼鏡鋪啦，所以吸引到好多唔同嘅人過嚟逛嘅，真係好熱鬧啊！仲有依家好紅嘅野人先生啊，係做雪糕嘅，話係現製嘅雪糕啊，出餐比較快，就唔使排長龍嘅。有興趣嘅都去試一試。咁唔單止有呢間分店嘅，廣州仲有好多店㗎。New Balance 咁呢度嘅鋪頭咧係比較大間嘅，所以好多服裝店咧仲設咗啲體驗區嘅。New Balance 咧就整咗一個跑步體驗區啊，大片嘅落地玻璃，整咗部跑步機喺度，唔知邊個咁喺度跑咧？究竟係你睇風景啊，定人哋睇你咧？呢度最旺嘅咧係呢間啊裕蓮茶樓，非常之旺啊，排晒長龍㗎。裕蓮茶樓咧就嚟自上海嘅茶飲店，咁呢間咧係廣州嘅第一間分店啊！我哋就肯定會試一試啦。哇！竟然要等成324杯茶，唔知要幾個鐘先有得飲啦。睇一睇佢有咩飲啊！咁佢主要咧係做奶茶同埋果茶嘅。依家咧係有啲新品嘅，咁我哋試一試佢呢個最招牌嘅桃膠奶茶。咁仲有其他嘢飲㗎，價格嘅話咧都係20零蚊一杯嘅咋，有多嘅。佢出名咧話係呢個彩色嘅冰咧，話好耐都唔溶㗎喎，唔知咩原理咧？有機會再試啊！咁仲有得食啲蛋撻啊、雪糕㗎，不過蛋撻咧係要預約㗎。咁仲有啲蕎麥茶啊、季節限定啊、鮮乳茶啊、果茶、風味茶、冷萃茶、冷泡茶，都幾多種類㗎。咁仲有啲係註明冇咖啡因嘅飲品啦。呢啲茶點泡芙嚟嘅。茶果咁揀好咗要飲咩茶就去落單啦。我哋攞咗茶啦，試試味道先。我哋點嘅咧係呢個溏心桃膠紅茶，選嘅咧係微微甜，正常冰。紅就好紅啊，味道就唔知得唔得啦。都幾多冰㗎喎，差唔多到呢度啦。微微甜嘅話唔算好甜嘅，不過都係 feel 到甜度嗰種程度。茶味都幾好啊，口感係順滑嘅。煲腍咗之後嘅桃膠咧就有少少似，又係煲到溶咗之後嘅珍珠嗰種感覺咯，冇咁黐口嘅軟滑嘅感覺。佢本身冇咩味道㗎，就成個係主要飲紅茶同埋奶碰咗出嚟嘅味道㗎咋。孕婦同埋餵緊奶嗰時咧係唔建議食嘅，太寒涼啦。老人家嘅話都唔建議食咁多。飲完茶，我哋就繼續上2樓逛太古里啊。呢啲咧就扶手電梯啦，唔使行係舒服啲嘅。中意跑樓梯嘅都可以揀樓梯嘅。不過因為佢係呢種開放式嘅街區，所以咧好多地方冇瓦遮頭㗎。如果落雨嗰時咧，真係要淋住雨嚟逛㗎。呢間都好受歡迎㗎，真律春係食糯米酸奶嘅，都係茶飲店，不過品類咧就比較新奇，好少見啊，都好多人過嚟試㗎。
有好多嘅打卡點啊，吸引咗非常之多嘅小姐姐喺度打卡啊！呢間去茶山都係唔錯㗎，不過咧就仲未開。呢間店睇上去裝修特別好睇啊，特別猛啊！呢間90葉都好出名㗎，係食各種抹茶雪糕㗎，不過咧就仲裝修緊未開咯。呢一間華姐清湯腩係嚟自香港嘅清湯腩店啊，已經連續攞咗14年嘅米芝蓮㗎啦。佢依家咧係非常之受歡迎㗎，但係點解咁少客嘅？係因為佢已經賣晒咗啦。因為呢種清湯腩嘅店咧喺廣州係好少㗎咋。清湯腩嘅隔離咧就係容易啦，不過依家咧就仲裝修緊。咁睇一睇樓下都仲有好多鋪頭裝修緊㗎。過多幾個月啦，等佢完善咗之後，應該就會好逛好多啦。真係好多打卡點啊，好好睇啊！如果有得食有得買就仲好啦。佢全部建築之間咧都係有連廊連通㗎，行起身都幾方便嘅。咁啲建築咧都好有特色㗎，呢種三尖八角㗎。咁有唔少鋪頭咧，特別係服飾店啊，會租呢度咧做旗艦店嘅。例如呢間啦，安踏，成個造型咧係咁樣嘅一個三角形嚟㗎。嗰兩埲牆咧係會做咗呢種鏤空㗎，夜晚同埋日頭都有光影效果嘅，好睇嘅。咁好多人咧會喺度打卡㗎。中間就有一個一線添啊，非常之好睇，好特別啊！一大條嘅長樓梯啊，喺度影相真係好霸氣啊！亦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打卡點啊！佢啲光影效果咧係咁樣㗎，係咪好特別咧？明明係平面，但又好立體喎。喺呢度咧係擺咗好多台啊、凳啊，仲有遮陽傘嘅，可以俾啲人休息一下。兩邊都係咁樣㗎，竟然冇租出去咁大方。不過咧，有啲鋪頭都仲喺度裝修緊嘅，咁睇睇開咗嘅有啲咩啊？服飾店為主，黃色外立面裝咗好多玻璃，可以睇到入邊嘅貨㗎。係一間賣雙包嘅鋪頭嚟㗎，都幾高檔下㗎。外邊咧仲做咗啲裝置啊，都係同雙包有關嘅。咁佢叫吉良吉吉啊。呢個摩天輪造型嘅裝置，佢連啲凳咧都係呢種包包嘅造型㗎，好 colourful 嘅一間店。咁上到嚟2樓啦，可以企得高望得遠，見到更加多嘅鋪頭啊！嗰兩間咧都係服飾店嚟嘅。呢建築嘅外立面咧係好睇嘅，好有個性啊！仲有一間紫色嘅安踏作品集啊，夜晚開燈之後會更加好睇㗎。過多幾個月啦，完善咗之後真係好襟慣啦。依家第一期開嘅店咧就唔多，都係一啲年輕品牌為主。第二期咧就係2027年底先開嘅。聽講咧就會有好多嘅頂車品牌進駐啦。咁我哋睇緊嘅咧就係第二期啦。依家咧就仲起緊，為咗同啲倉庫搭配咧，起嘅咧係新嘅仿紅磚建築啊。醉龍灣太古里咧係有1.3公里嘅珠江景觀嘅喎，呢度嘅風景真係一流㗎。咁睇到左邊最盡頭咧有座白色嘅建築，嗰座就係白天鵝賓館啊。其實呢度咧照計係睇到年初一嘅煙花匯演嘅，不過呢個開唔開放就唔知道咯。對面呢一座咧就係大阪倉啦，而呢邊嗰座咧就係太古倉啊。兩個太古係對住㗎。清末民初嘅時候開始，呢一帶咧都係外資倉儲集中地，殼牌旗下嘅亞細亞火油公司都係響呢度有倉庫㗎。呢一座咧係涌口倉，咁去到1950年代初期，政府咧就喺呢度起咗呢個涌口倉啦，作為廣州重要嘅糧食儲存倉。涌口倉咧係蘇式倉風格嘅紅磚倉庫，由3組方艙一字排開，紅磚外牆、原木房梁、人字山牆，組成咗呢一大組嘅倉庫。咁依家咧就成為咗打卡景點啦，非常之好睇嘅大面積嘅紅牆啊！不過咧，佢其實係依家現代改建嘅，所以融合咗好多而家嘅裝飾落去㗎。以後係會作為一個展館嘅，咁入邊咧係做咗一定嘅佈置，就咁睇都覺得好靚啊！保留咗倉庫有嘅嘢，同現代化嘅裝飾咧做咗融合嘅。咁依家咧雖然係有一定程度嘅翻新，但係都係保留咗呢個倉庫嘅形式㗎。窗咧係呢種有一條鏈帶動，逐個關閉。咁上邊咧仲會有排氣扇。燈咧就係呢種好古老嘅街燈，下邊有通風口。呢一度就係協同和機械廠舊址啦。中國第一台國產柴油機就係喺呢度生產㗎啦。黃色嘅牆，白色嘅花紋，配青綠色嘅窗框。上邊咧用繁體字寫咗協同和機械廠幾個字嘅。裡面咧就係廠房咁樣嘅佈置啊。以後可能會租出去有其他用途㗎。呢個係學動公社涌口店牌站。
1958年動工，1962年建成，係人民公社時期嘅水利設施。裡面有抽水池，係用嚟調節外江同內河嘅水位，解決涌口片區嘅雨季排洪、旱季灌溉同珠江倒灌導致農田鹽積化嘅問題。呢條係玉靈橋，係一座3孔梁式石橋。起橋嘅時間呢就各有說法啦，有話係建於明代，又有話係建於清道光年間。而橋名叫玉靈，係源於歷史上呢度屬中秀鄉，咁就取中靈毓秀之意啦。歷史上玉靈橋係芳村重要嘅交通要道，北接芳村古道連省佛通衢，南連石道經西朗赤崗，可以去到南海平洲。清朝嘅時候，河嘅兩岸係好繁華嘅商業地帶，因為中舉之後衣錦還鄉都要坐船通過玉靈橋底，所以呢條橋呢又叫做龍門，亦都係呢度龍舟賽嘅終點。1938年廣州淪陷，日軍就將玉靈橋一帶嘅店鋪同平房拆毀，起咗好多儲藏戰備物資嘅倉庫。60年代中期，玉靈橋仲係去到涌口輪渡碼頭嘅必經之路。後嚟因為起咗芳村大道，玉靈橋就失去咗交通樞紐嘅作用啦。對面就係聚龍灣太古里啦，我哋呢就已經過咗馬路啦。過馬路嘅話呢，就可以行地鐵站啦，由 D 出口行到對面呢度。之後就會喺大涌口地站嘅 B 出口度出嚟噶啦，出到嚟呢度呢，就係杏花大街啦。咁呢度呢，就係聚龍古村嘅範圍啦。呢度呢，係有好大條涌噶，咁我哋呢，就沿住涌邊行落去。呢度附近呢，係有好多呢啲舊嘅民居噶，行咗入嚟之後呢，係安靜咗好多噶。呢度仲有一間杏花富貴茶檔，杏花富貴聽上好似怪怪地咁樣喎，但係佢自己一話進門就暴富噶啦。因為聚龍古村咧屬於受保護嘅古建築群啊，所以呢邊咧係唔會大拆大建噶啦，反而係涌嘅對面咧就已經圍蔽起晒，到時係應該會起啲新嘢噶，咁啊形成一個新舊對比。但係會起成點樣咧，就真係到時先知啦。我哋都係繼續行落去睇睇聚龍古村啦。聚龍古村呢度咧仲棟咗幾塊旗杆甲石喎，咁睇睇旗杆甲石嘅內容啊，好似麻麻地啫喎，都係鄉試中舉嘅咋。呢一座係聚龍古村嘅間樓啊。建村初期咧就有噶啦，東西咧係各一座間樓噶，西邊嗰一座寫嘅咧係永安，而東邊呢一座寫嘅咧就長樂。依家咧係剩翻東邊呢一座噶咋。佢咧係坐東朝西，磚木結構，青磚外牆，有花崗岩嘅石門框。咁呢座間樓咧主要係用於放哨同埋防衞用嘅，所以咧就會有石窗啦。而間樓嘅旁邊咧就係間房啦。咁依家咧係作為咗涌口街道嘅服務中心嘅。呢度環境咧係好靚噶，好多綠化。咁行咗冇幾遠之後咧，就會嚟到咗聚龍古村啦。呢個咧係聚龍古村嘅牌坊。聚龍村嘅村口牌坊，據說都好有講究噶。不過我對風水玄學就唔熟悉，所以就睇唔出咯。當然，依家睇到嘅咧就同以前嘅已經唔同噶啦。係重新復建嘅村口牌坊廣場，上面咧係寫咗聚龍兩個金色大字嘅。重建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牌坊上面都生咗啲小草，顯得咧都幾有古色古香嘅感覺㗎。聚龍村又叫做鄺家村，響清朝光緒5年，即係1879年，由一批祖籍台山嘅鄺氏華僑買地建造㗎。10年之後，即係1889年。鄺氏先至正式由台山遷到咗廣州聚龍村。點解要起咗成10年咁耐呢？呢度其實係屬於芳村嘅涌口，以前呢係一片河灘沙地。鄺氏就好擅長風水嘅，開闢咗一條連通珠江嘅湖村水道，將成條村整成咗風水寶地啊！相傳鄺氏用水道將一條支龍紋引到咗鄺家村。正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呢度呢又叫做聚龍村。咁仲有一個版本嘅，就係築堤挖地基嘅時候呢，響紅色嘅沙岩層有泉水湧出。咁有風水大師就話呢度係龍出血嘅風水寶地，所以就叫做聚龍村啦。反正最後鄺氏全部人都飛黃騰達，每家每戶都出咗富商㗎。當時聚龍村有3排坐北朝南嘅2層青磚瓦屋，一共20間。
每間有200幾平方米㗎。咁按井字形平面佈局，整齊美觀，錯落有致。除咗有屋，當年仲有100畝嘅良田。1914年，聚龍村又升起咗第21間屋。依家聚龍村完好保存嘅仲有19間屋，係廣州現存最完整嘅古民居建築群之一。呢啲古老嘅屋建築風格有啲似西關大屋，不過其實就唔係正宗嘅西關大屋。坐北向南，磚木結構嘅2層別墅，青磚石腳、雕花檐頭、趟籠木門，係有西關特色嘅。但係呢，又有石格門窗、陽台，吸收咗西方建築嘅風格，好值得過嚟睇睇㗎。呢一座係聚龍村3號，佢門口呢度呢係掛咗個依山小築嘅匾額嘅。呢座樓嘅主人呢係鄺其照，佢呢係廣州布行創業先驅，清朝嘅教育部官員，係清朝政府駐新加坡嘅商務領事、駐美商務參贊助理。佢嘅門口邊呢係種咗好大棵嘅雞蛋花樹㗎。呢座係聚龍村1號樓，佢呢係鄺國明嘅故居，佢係清末舉人，而且係全村唯一唔相信玄學嘅人啊！屋企呢係冇似層樓㗎。響光緒30年，即係1904年，開咗廣州第一間西藥藥房——中美大藥房。曾經響廣州太平南路，即係依家叫做人民南路嘅地方呢，有10幾棟商鋪㗎。曾經係聚龍村嘅首府，佢響聚龍村裏面有3棟樓㗎，分別係1號樓、13號樓同埋14號樓。呢座係聚龍村12號樓，係鄺五臣嘅故居。佢呢係聚龍村嘅第1任村長。響聚龍村係有4棟樓㗎，分別呢係5號樓、12號樓、16號樓同埋19號樓。鄺五臣呢就創辦咗鄺美南兄弟鞋廠，產品遠銷東南亞。咁佢呢仲開咗間天元茶樓。我呢就見好多人都誤傳成天元茶樓係清平飯店嘅前身，其實只不過係清平飯店嗰棟樓曾經係天元茶樓啫。清平飯店呢係鴻新飯店、國強飯店合併而成㗎。對清平飯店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依家呢棟樓呢係作為餐廳啊，叫做粵菜。呢度有好幾間餐廳呢都係會員預約制嘅喎，唔係隨隨便便行過嚟就有得食㗎。有啲古建築呢係已經做咗商鋪㗎啦，好有民國風情啊！呢間呢叫做安南茶館。呢條村呢係比較靜㗎，茶館呢可以將啲枱開出門口呢度，喺度嘆茶曬曬太陽，真係好寫意啊！咁呢間店呢，如果入去齋參觀係要收門票啊，15蚊一位啊。佢呢係聚龍村嘅16號樓啊，咁本身係鄺五臣嘅物業嚟㗎。呢座呢係聚龍村18號樓，依家呢係作為一間服裝店啊，佢賣嘅呢係定製旗袍，不過呢成日都見佢關住門嘅。呢間店呢入去就唔需要俾嗰個門票嘅。咁除咗啲商鋪之外呢，有唔少古建築都依然係堅持有人住嘅，好似呢間咁啊，做得好靚㗎，個花園有好多好多花草㗎。呢座呢係聚龍村嘅19號樓啊，因為佢整得好靚啊，所以佢仲攞咗個維生之家添啊，真係好識嘆啊！依家呢就秋天啦，係蘋果橙嘅季節啊。佢門口嘅呢棵蘋果樹呢，又真係有結果㗎喎，雖然就得2隻，但係都好過癮啦。向往呢種生活啊，真係好爽！特別依家聚龍村附近開咗地鐵站咁方便，真係好識嘆世界啊！呢啲村屋嘅門窗呢，全部都好精緻㗎，有古色古香嘅味道。咁有啲呢，就係後期有好好維護嘅，有啲呢，就好有呢種歷史感㗎。呢座係聚龍村21號樓，依家呢係作為大益茶嘅預約制茶會館使用㗎。佢嘅主人呢係鄺行石啊，21歲全家搬咗嚟聚龍古村之後，就開始飛黃騰達啦。咁發咗達之後呢，就響1914年新起咗呢間21號樓啦，作為主人房使用㗎。鄺行石呢，就係清末民初嘅黃金巨子，響香港創辦咗麗興金鋪，專營黃金，曾經響香港、廣州、美國同埋加拿大都有分店㗎。後嚟仲超越咗鄺國明，做咗聚龍村嘅首富添。咁佢響聚龍村裏面呢，係有7棟樓㗎，分別呢係6號樓、7號樓、8號樓、9號樓、
17號樓、20號樓同埋21號樓。呢棟呢係聚龍村20號樓。咁佢原本嘅主人呢係抗衡石，依家呢都係有人居住嘅。呢一種呢就傳統嘅趟籠門3件套啦，不過保養得麻麻地。吊腳木門嘅下面呢，因為係離地嘅，所以就叫做吊腳木門啦。咁平時最裏面嘅大門呢係會成日打開噶，而吊腳木門呢就會作為一個屏風使用，平時呢係會關住噶，等外邊人行過都睇唔清裏面啦。中間嘅趟籠門呢都好有講究噶，通常呢係13、15或者係17條木組成嘅，咁全部都係單數嚟嘅。有冇人知道點解呢？咁呢係因為單數嘅呢係陽宅，而雙數嘅呢就係陰宅啦。聚龍村有咁多古建築可以保留落嚟，其實真係非常好彩噶。1938年廣州淪陷嘅時候，全街嘅店鋪呢都被燒毀，咁因為有交保護費啊，就得鄺氏家族嘅19間屋係完好嘅咋。解放後就改成咗廣州市第2、第3糧倉啦。之後又因為聚龍村裏面嘅有錢人都響抗戰或者係廣州解放前就移民去咗香港或者係海外啦，留低睇屋嘅都係客人，所以響嗰10年呢度係冇剝削階級噶，受到嘅衝擊呢就比較少啦。90年代嘅大拆大建裏面，涌口呢邊有好多舊嘅民居都拆晒。聚龍村呢又因為俾村廣場上面起嘅涌口小學遮住咗，就冇俾人拆到咯。可能真係冥冥之中有條龍脈保護住條村啦。聚龍古村嘅前面呢係有2條橋噶，一條呢叫做聚龍橋，另外一條橋呢係叫做躍龍橋。2條橋都係同龍有關嘅。我哋依家呢就介紹完咗聚龍古村啦，咁我哋呢就行聚龍村前面嘅呢2條橋，國涌對面嘅華澤電商創意園啦。我哋要食嘅餐廳呢就喺裏面。創意園門口呢就已經見到有個招牌噶啦，佢呢就我哋要食嘅魚之魚醉啦，做嘅呢係正宗嘅脆肉鯇啊，已經開咗10幾年噶啦。咁我哋依家呢就行入去，行入去之後行50米右轉就可以去到餐廳噶啦。呢個就係魚之魚醉嘅門口啦。咁佢以前呢係開響花蕾路大排檔街嘅，後嚟就搬咗過嚟。我都有幾年未過嚟食過啦。咁睇下依家嘅出品有冇退步啦。以前呢就係超級好食嘅。咁佢係開中午嘅11點鐘㗎，下晝係有午休時間嘅。入門口呢就有一個脆肉鯇嘅每個部位嘅介紹啦。入到嚟係有啲嘈㗎，因為廚房呢係喺1樓，咁係算明廚嘅，因為可以偷睇到入邊嘅工作狀況㗎。佢呢度呢係有個大魚池㗎，係可以自己釣水啲脆肉鯇㗎，好生猛咯，好新鮮啊！咁1樓呢就得3張台，主要呢係坐2樓嘅，咁係要行樓梯上嚟㗎。佢呢度嘅台呢就唔係好多咋，不過呢係有房嘅。坐低就嚟睇睇菜單啦，係呢種咁嘅形式嘅菜單，唔係好豪華嘅啫。咁佢係由95年開始做嘅，咁就介紹咗自己嘅歷史啦。之後呢可以睇佢嘅湯底啦，山泉水蔬菜湯鍋25蚊，山泉水有米粥25蚊，仲有一個麻辣湯底嘅39蚊。之後呢就係佢嘅招牌啦，魚啊，咁可以做到1魚9食㗎。脆肉鯇呢就係40蚊1斤嘅，咁起肉量呢大概係70度嘅。呢度列出嚟嘅9食呢係9種菜式，咁分別有啲咩呢？有呢個魚腩撈起啊、煎焗啊，仲有啫骨腩啊、椒鹽啊、味極、茄汁、葱油淋、豉汁蒸、剁椒蒸、冬瓜煮頭尾、豆卜酸菜煮頭尾、魚腸煎蛋、魚卜生上，同埋一個醬香酒魚鱗椒鹽嘅。價錢嘅話呢就由10蚊到50蚊嘅。如果揀3斤以上嘅脆肉鯇呢，係可以揀4種嘅，即係4食㗎。而3斤嘅呢，就只可以揀2食㗎咋。咁睇完咗嗰邊嘅1魚幾食之後呢，就可以睇睇呢邊啦，係直接點菜嘅。點菜嘅話呢，有分細份同大份嘅，可以揀啲咩呢？山上嘅無骨魚片、山上嘅牙籤腩、山上嘅無骨魚腩、無骨魚片撈起、無骨魚腩撈起，同埋無骨正魚腩豉汁、無骨正魚腩椒鹽蒸。價錢嘅話呢，就由60幾蚊到100幾蚊啦。咁之後呢，仲有呢啲菜式㗎，價錢呢都係58蚊嘅咋。魚腸煎蛋32蚊，之後就可以睇佢煮食啦。3蚊雞嘅飯，咁佢呢度嘅米飯呢係缽仔飯嚟㗎，好有特色㗎。20蚊嘅葱油撈麵，同埋28蚊嘅紅糖蒸糕或者係芋頭糕。
咁佢啲菜式咧係有少量配套嘅，之後係湯啊20幾蚊一盅咯。仲有呢涼拌菜同埋小食㗎，咁啊價格就唔貴嘅，由5蚊雞到30幾蚊。之後咧係炒菜啦，五味叉燒48蚊，台山五味鵝58蚊，有好多唔同嘅啫煲啊，醬爆魚泡55蚊，仲可以黑松露乳鴿、啫胡椒黑虎蝦，啫煲咧就30幾蚊到88蚊，一啲蔬菜20幾蚊，價格唔算貴嘅。仲有啲炒菜㗎，菜式都幾豐富下㗎，咁仲有啲打邊爐嘅配菜，蝦滑啊、魚腐啊、肉丸啊都係有嘅，仲有得食佛跳牆啊、蒸個瘦肉湯啊、燉烏雞啊、芝麻糊啊、糖水呢啲㗎。咁之後仲有得食雞嘅添嘛，呢啲咧就唔係佢哋招牌菜，睇一睇就得啦。咁就睇完咗個菜單㗎啦，可以去落單啦。辣椒豉油，不過呢個小料咧就冇小料台啦，係咁樣輪住一台台北嘅。佢裏面咧係有薑蓉、青椒圈同埋豉油㗎，聞上去幾香㗎，唔係好辣㗎咋。好靚嘅一副魚腸啊，因為佢係真係釣到好乾淨㗎啦，好新鮮嘅魚腸。識食嘅話就會點嘅，不過就好少有地方會有呢種齋魚腸，亦都好少會有人咁識食點佢咯。咁4斤嘅魚咧，大概就係咁嘅份量啦。其他部位咧就去加工其他口味㗎啦。魚片上咗嚟之後咧，係會幫手煮嘅，不過落個煲啫，自己動手都可以嘅。咁煲入邊咧本身係有少少配料㗎，2嚿仔粟米啦、薑片啦，同埋一啲葱頭啊。咁佢唔係一次過幫你煮晒嘅，煮一部分先，食完之後再煮。咁啊，保證你食嗰陣時係軟粒粒嘅魚片啦。嗱，而家咧係工作日嘅中午時段，人咧係比較少，服務員咧係會主動服務㗎嚇。但係如果人多嗰陣時，我就唔保證啊。一般無論係咩食肆都係咁嘅，人一多一忙嗰時咧，服務態度可能會差啲啲，服務咧都可能冇咁及時嘅。咁攞6幾秒鐘就食得㗎啦。好嘅，唔該。攞6幾秒鐘咧，就聞到脆肉鯇嗰種香味啊，油脂香味啊。咁成個魚片咧係已經翹起晒㗎啦，連個皮嗰層咧都係翹起咗㗎。咁佢係切得比較薄嘅。所以感覺咧就唔錯，好吸引。幾秒鐘咧就會綠成白色㗎啦，就熟咗㗎啦，食得啦。趁佢飆緊煙滾熱辣，食咗佢，唔好擺凍啊！點一點呢個辣椒豉油就開餐。幾脆啊！夠晒嫩，真係一啲都唔酸辣，一啲都唔落，完全唔腥嘅，口感係好脆㗎。脆肉鯇嘅油脂香味喺度㗎，嗰種魚油係非常之香㗎，好食㗎。不過我覺得佢片得偏薄嘅話，好似係唔容易熟啦，口感均勻啦，但係我覺得會唔夠彈牙咯，即係冇種彈到砰一聲彈起身嗰種感覺啊。佢呢度嘅魚片咧都係撈咗檸葉㗎，連埋一齊食嗰時咧就會有香味。咁呢度咧係片得夠晒薄啊，但係好似唔係完美嘅刀工咯，因為間唔中1兩片，我會食到有少少粗嗰種短骨㗎，搞到食魚片都要注意安全喎。脆肉鯇咧係因為佢用蠶豆餵到佢變成脆肉㗎，唔係話出邊講嘅科技魚很活㗎。其實係一個比較現代、比較科學嘅一種餵養嘅過程而營造出嚟嘅肉嚟㗎。再好食嘅魚肉咧都一定要趁熱食㗎喎。如果唔係擺凍咗都係會腥嘅，唔係魚質問題啊嚇，而係魚擺凍咗就會腥，呢個係每一條魚都會有嘅問題嚟㗎。記得要趁熱食啊！美極頭尾骨上到嚟咧係聞到好香嘅美極嘅味道嘅。咁睇咧份量係比較大嘅，上面撒少少葱花，金黃色嘅肉配葱花，睇上去就有食肉嘅。咁我哋睇睇呢個頭尾骨啦，呢個咧就係頭尾骨，大細都係好均勻㗎。啲肉咧感覺好有彈性㗎，果粉咧就唔厚。好食嘅嘢咧都係要趁新鮮試一試嘅。唔錯喎，幾鍋味喎。佢果粉唔厚，但係外邊咧就已經好脆㗎啦，有些許咁似咧炸雞嗰種咁脆嘅口感㗎啦。入邊嘅魚肉咧係有彈性嘅，幾鮮甜。美嘅做法啊嘛，就自然係會有少少甜氣㗎啦。但係同個魚肉鮮味咧好搭㗎，好汪味，好食㗎。而且咧呢個一魚幾食咁樣可以啱好有個漸進啦。咁啊，梗係魚片咧係最清淡㗎啦。而美極啊、椒鹽呢做法咧就自然係要強勁少少，俾呢一個衝擊味個感覺啦。咁佢係做到咗嘅，而且唔霸道，仲會有魚嘅鮮味喺度，口感亦都保持得幾好，我覺得唔錯，幾好食。呢個真係 keep 到佢以前我嚟食嗰陣時個水準咯，係冇問題嘅。
雖然就餐環境可能會比較樸素啦，因為真係好自建防標啊，而且係要行樓梯，條樓梯仲要好斜添啊！如果腿腳唔好嘅話，估計真係有啲難度啦，唔係好好行。但係上到嚟之後咧，你就可以真係食到好嘢嘅。佢呢個甜咧唔係純甜啊，係鹹甜味嚟㗎，鹹同甜係做到好平衡嘅，所以就好好食啦。我覺得個美極咧真係好好食啊！佢係連嚿骨咧食到最後我都係想吮佢嘅，嗰個甜味同鮮味咧真係好搭啊！難得食魚咧都食到想吮骨嘅係好過分啊！嗰個鮮真係好正啊！我呢度嘅優勢咧就應該係可以比較多口味啦。話晒佢係一月9食啊！之前順德來咧得5食嘅咋，而且係固定搭配嗰5食嘅，冇得話咁多選擇。所以如果中意食呢花巧嘢嘅話咧，佢就會比較滿足到你嘅要求啦。真係好多花盤。腩位我哋咧係揀咗豉汁蒸嘅，新鮮蒸上嚟㗎，仲標緊煙㗎。見到有葱花同埋有豆豉嘅，咁油咧就唔係好多。咁我睇睇呢個腩位啊，腩位嘅肉咧係好厚㗎，而且睇得出啦係好脆㗎。佢已經攣晒起身，而且攣嘅幅度咧係好大嘅，連外邊浸皮咧都係攣埋一齊㗎啦。白雪雪嘅腩肉同豉汁嘅顏色係好搭㗎，睇上去就好有食慾啦。咁佢連碟一齊蒸嘅喎，所以隻碟咧係辣手嘅喎，唔好掂啊，小心啊！哇，真係睇上去就好彈牙，好期待嘅味道啊，正咁嘅樣。哇！不過係腩位，口感真係超彈牙，勁彈牙，彈到上天花板啊！咁當然因為佢呢個嘅選材新鮮啦，咁見住佢可以有魚翅㗎嘛，但係腩位咧會有少少骨，所以食嗰陣時咧就一定要注意安全啦。但係我覺得呢個豉汁調味咧就唔夠美極好咯，因為嗰個鹹味咧有少少搶咗風頭啊！開頭係好正嘅，之後好快俾人冚咗過去咯，有啲可惜咯。因為都幾香嘅，但係個美極味咧會更加有層次啊！外面甜甜地同入邊嘅魚肉鮮味係可以有碰撞，係有火花嘅，即係有升級度嘅。呢個就顯得就咁咯。不過口感真係好完美，腩位真係好正啊！呢個好似稍為蒸得有少少老喎，食得多之後咧，我覺得係有少少閃牙同埋有少少渣嘅。勝在材料好，夠彈牙，好新鮮，所以都唔會覺得有啲咩大問題嘅。只不過就未係完美狀態咯。食飽埋單，2個人食4斤脆滑係使咗211蚊嘅，份量係好大㗎，大到要打包啊！2個人都飽到扶晒牆啦。2個人就食咗4斤嘅脆滑，真係好飽啊！份量好大啊！建議3個人嚟食嘅話，食3斤脆滑就夠㗎啦。不過就只可以減量食咯。咁如子如醉嘅食材咧，好新鮮嘅，出品唔差，係有性價比嘅。但係對比我哋之前拍過嘅呢間順德來咧，我覺得順德來嘅魚咧會更加靚啲咯，鮮味更加明顯，更加嫩啊，而且更加彈牙。咁如果係有興趣逛一逛聚龍古村或者係逛一逛聚龍灣太古里嘅話咧，係可以試一試如子如醉嘅，有性價比㗎。今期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啊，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仲有打開小鈴鐺啊，有新嘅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